上到嚟呢個澳門旅遊塔61樓 AJ Hacker 呢度，我哋今日有呢位來自香港嘅朋友，係啦，準備跳呢個全世界最高嘅奔馳，233米，77層樓左右啫。頭先嗰啲冇晒啊？頭先嗰啲當佢冇晒啦。OK， 犀利喎！咁講嘢嘅又係呢句。柒咯，係死。都係冇必生喎，大佬。好驚咯，感受咪。而家咪死柒，死柒咯。服咗，嗰滴汗都可以出緊嚟咁講。係我啊。好啊，咁有冇嘢同啲現場觀眾或者家庭觀眾講下咧？其實。你有冇嘢同我講啊？都係嗰句。啲現場觀眾冇嘢講啦，已經係。你得㗎。點解冇嘢講啊？你得㗎。嗱，注意啊，白衫。我得，你都得㗎。嗱，注意下就係白衫嗰位現場觀眾咧，其實據講佢之前跳奔馳咧係企成半個鐘頭先對咗落去。爆大鑊！爆佢大鑊！快過半個鐘已經係 OK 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5個字好啦。5分鐘。比較嘅。好，玩得開心啲啊！好。好啦，我而家見到來自香港嘅阿津已經開始行出個邊度啦，一扣住啦奔馳啦已經。條奔馳亦都冇錯，放咗落去啦，咁樣行到出個邊就隨時準備出發，跳落去。往前邊啦！真係唔好諗啊！好驚啊！驚係正常嘅，有邊個會唔驚啊 ？3、2、1，去！切，又話驚，跳得咁好，驚咩啊？玩啊！真係。不過似乎掹唔到嗰條繩啊！不過唔緊要，因為佢跳咗落去已經，最緊要嗰樣嘢已經做咗。阿峰，OK， 跳得好好啊！你一 friend 30分鐘，你3秒搞掂，勁，拜拜。好，多謝大家參與呢個奔馳啊！我要影埋。誒，點啊？澄清下先。有咩澄清下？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個過程都係跳落去嘅咋。好啦，下次可以再翻嚟玩過啊，可以跳下背飛啊！